仲有呢個 condom 都幫你吉穿咗啦。黐線！好彩嘅有 BB，咪做得成闊太咯。你走啊！啲細佬你去邊啊？做咩啊？咁快嘅？佢一嚟就搞你啊？好難講啊！你咁靚女，你估個個好似你咁傻嘅咩？你估咁容易同有錢佬上床？唔係個個可以做 Cinderella 㗎。你啊，點解唔揾翻份正職啫？六合彩咁多寶你又唔去買，萬一冇人要咁點算啊？你冇為我諗過㗎？你除咗識洗衫煮飯，仲識做啲乜啊？我識你，我識你。我係唔會為咗你而放棄嫁得好㗎。唔知啊。我唔知 Celine 最終有冇放棄嫁得好，但係至少呢一晚佢放棄咗。好天齊，another pose。諗下首歌，俾啲 music，俾啲音樂感我 OK。像霧像雨又像風咁得唔得？係啦，呢邊係啦，呢個 S，呢個 S，係啦。OK，你哋唔可以咁樣，你哋唔可以淨係入個身材喺度，但係你哋唔識用噶嘛 ？OK， 望住佢，哦 yeah 咁樣 OK。你翹住佢啦，你翹住佢嘅時候，你個腳又咁樣翹住佢啦，跟住你喺呢邊咁樣啦噃 OK， 明白 understand 啦？哦，最好呢個 buffet，squishy。咁多位同事，大家覺得我呢一個內衣廣告拍成點啊？我好中意聽大家意見噶噃嚇 ，Lucas。我認為咧，玩嚟啊！我唔信 ，Josephine， 我唔怕老實講噶啦。呢個 idea 真係好好啊！好好啊！我覺得咧，佢覺得咧 very good。我生命最討厭人哋講埋晒啲咁虛偽嘅説話，估唔到我成班同事全部都咁真心嘅。我冧啊！我覺得好一般咯。Fiance， 既然個個都講真話啊嘛，咁我講假話咯。一個字，靚。你真係好假，好好笑啊！係啊，勁叻啊，講笑。我既然都係講笑咯。我今日嚟唔係同大家講笑㗎。我諗清楚啦，我唔接受你。Sorry 啊，我唔知你會咁傷心㗎。你唔係嚇到我啊，你嚇到你自己啊！你竟然放棄一個咁完美嘅男人，同埋咁好嘅前途，點解你咁傻？點解你要咁傻？你講嘢啦！搞喊佢啫。我唔該你啊，諗清楚我哋嘅關係啊！Lucas，打
呢眼入邊除咗自己仲有其他人嘅咩？你以為你真係大過成個宇宙啊？我自己講多過你自卑啊！人哋都冇話唔接受你，你又唔接受你自己先，唔敢追。追邊個啫？阿喵咯，嗱，啲有身材冇腦嗰啲睇得出啊！人哋醜彩就無端端抌人一錘。乜我真係咁咩？係。睇過唔少愛情電影嘅結局，都總係男主角為咗追翻女主角，喺街上面係咁追，係咁追。我唔知我會唔會被感動啊，但係都想俾人追下。邊個追上嚟都好啊。頭先你問我同你之間嘅關係，我而家可以答你。自從上次上你唔到之後，我以為可以同你做好朋友，仲諗住教你點樣溝男人。但其實你每次識到男人，我都唔係幾開心。我係識到好多男人，但係全部都唔係我想要㗎。其實我想揾一個乜都俾我話晒事，但係最後咩都幫我作主。我想揾一個佢聽晒我話，但我又好想聽晒佢話喎。我想做個成功嘅事業女性，但我唔想做嘢咁辛苦啊。其實我又怕你俾人呃，但係偏偏我又呃你唔到。你同大太子有第一次之後，我真係慘過俾佢搞啊！你話嗰次 safe sex 咩嚟㗎 ？safe sex 即係佢有佢搞，我有我搞。哦，即係打。Yeah. 我想愛得轟烈，我唔想俾人 hurt 啊！你啊，係我識咁多人之中最衰嗰個啊！我唔知點解為你喊嘅。我個以為可以破你處咯，點知俾你破翻轉頭嘅啫。你總係，我係指我嘅初戀啊！你又話我黑你嘅？係喎。玲玲，玲玲 Lucas， 好耐冇見我咁啱啊！冇見啊！你記得上次咧，我半夜3更打俾你問過你啲嘢咁樣咧？冇理由㗎，我夜晚好早瞓，又實識電話，你點揾到我？唔係啊嘛，我明明打過俾你嘅喎。啊，算啦，唔好嚟嗰晚啦。而家啲緊要嘢問你。呢一位1985年8月28號，同我夾唔夾啊？計計先嚇，計計先。啊，都係唔好計啊。其實夾唔夾都冇所謂啦。嗱，睇你兩樣咧就好夾㗎啦，唔使計啦。我有事，走先啦。真係？梗係啦，信我啦。好夾咩？落雨啊！做朋友咯，做男女朋友咯。
女人要解開內衣嘅扣，有時候需要男人嘅一對手，但係解開內心嘅扣，就必須要靠自己。看這間房那樣暗，我會更美麗動人。不開燈，跟你總會合襯，上鏡扮靚，我永遠也是次等。內裏的私隱，不發現的私隱，如能讓我挨得更近，天賦異能總好過別人。你請看真，再看真，便會因我入神。看內裏會有個漂亮佈景，未見底心境，不發現的心境，埋藏着我。